呢集我哋就要探討一下呢3種 MM2H 其實有咩唔同。咁今日我哋都非常榮幸嘅邀請到我哋嘅嘉賓，就係我哋嘅海外生活台首席顧問、馬來西亞第2家園協會會長 Mr. Anthony， 你同我哋分享一下呢3種唔同嘅 MM2H。你好 Mr. Anthony。你好，你好。咁頭先我都有提到啦 MM2H 其實有3種啊嘛，有 MM2H 西馬啦，同埋東馬、沙巴同砂拉越嘅。咁其實呢3種有咩唔同之處咧？係啊，係有好大唔同嘅，即係沙巴同埋西馬呢。我先講沙巴同埋西馬呢度啦。沙巴咧係你嘅申請嘅時候咧需要良民證，夫妻都需要上良民證，同埋你需要嗰個買屋或者係租屋喺沙巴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你需要有去過沙巴嘅至可以申請。咁西馬咧係唔需要呢個要求嘅，只不過呢個都係西馬呢個之前嘅政策啦。咁重新重睇嘅時候咧會唔會一樣嘅我哋唔知啦。咁講翻沙拉越咧，沙拉越咧佢一開始就比較多50歲以上嘅被申請俾人退休嘅。如果係你50歲以下嘅想嗰個做嗰個攞第2家園嘅話咧，咁通常咧佢係睇你有冇細路哥喺嗰度讀書啦，有個 project 咗嘅，咁我哋可以申請第2家園，或者係有人喺嗰度做醫療嘅話，有嗰個 visa 可以攞第2家園。同埋如果係有買屋嘅話咧，都可以申請。所以佢嘅申請嘅程序啦，或者係嗰個要求咧比較唔一樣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你可以聯絡我哋海外生活台啦，咁我哋可以幫你解答。咁既然有3種啦，肯定消費者有做啲選擇㗎啦。咁佢哋選擇嘅時候要考慮啲咩因素咧？呢3個地區又有咩優勢咧？OK，其實最大嘅優勢咧，沙巴同埋砂拉越嗰度咧，係因為佢哋攞咗第2家園，可以喺西馬呢度長住。但係呢個西馬嘅嗰個第2家園嘅人咧，就唔可以喺砂拉越長住。呢個就最大嘅優勢啦。咁但係有唔好忘記有一樣嘢就係，譬如講，如果你申請咗沙巴或者砂拉越嘅第2家園，你細路哥想喺西馬讀書咧，雖然係可以讀書，但係我哋移民局要求一個叫 permission to study 嘅。但係呢個西馬嘅移民局咧就唔會幫錯嘅，所以就需要去到沙巴或者砂拉越去做。但係沙巴砂拉越就講你喺西馬讀書，我就唔可以幫你錯。呢度有考唔到岸嘅，所以呢個如果你係讀書嘅方面咧，你最好就好喺沙巴砂拉越啦，因為西馬呢度資源多啲嘅。個選擇咧，如果你已經係有邊一個書本你喺嗰度讀嘅話就冇問題。如果你係西馬就有少少問題啊。所以如果係退休嘅咧，我哋中意嗰度咧就可以去沙巴砂拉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都了解完呢3種 MM2H 有咩分別啦。咁而家其實留啲時間嚟解答觀眾朋友嘅問題嘅。咁第一題咧就係、其實咧重新啟動對嗰啲已經入咗申請嘅申請者有咩影響咧？距離我哋上一次見部長係12月21號啦，到而家咧我哋仲未有正式嘅一個進展，所以我哋都未知道有咩嘅時間表。咁對上次我哋開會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同部長提過，可唔可以俾嗰個舊嘅申請者用翻嗰個佢之前嘅嗰個 number 啦，所以我哋呢個都係提議，希望政府嗰度咧都會有到時會 feedback 俾我哋知道啦，可唔可以？咁其實政府突然之間暫停咗呢個 MM2H 計劃咧，係嚇怕咗好多嘅申請者啦。咁作為一個第2家園嘅會長，你有咩建議可以俾嗰啲外國人對馬來西亞長實信心嘅咧？OK，so 呢個第2家園暫停咧，就真係好多人驚嘅嗰陣時，只不過係因為嗰陣時冇咩具體嘅一個消息出嚟嘅，做咩暫停啦？咁呢個之後我哋都喺上一集都有提過啦，可能大家都係翻一集我哋做咩政府會暫停啦。咁第2家園咧其實係好好嘅一個 program 嚟嘅，我哋政府其實都好支持呢個 program，所以政府調整之後咧，我相信都會比較好嘅一個政策出嚟啦。咁我相信呢個第2家園咧都會吸引好多人去申請。咁
咁嚟到今集嘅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就係 MM2H 中介公司咧，佢嘅辦理成功率係咪同公司嘅年資或者活躍度係有關嘅咧？咁如果舊嘅申請者想轉代理，應該點樣做咧？係成功率應該係有關年資或者活躍度。對我嚟講，活躍度比較好，比較成功啲，因為我哋政府有時會改嗰啲少少嘅政策。咁如果你係有年資但係冇咁活躍嘅話，你可能冇 catch 到你最新嘅嗰個資訊，所以活躍度咧就比較對我嚟講咧成功率比較高啲。咁頭先你提起過嗰個舊嘅申請者，如果佢嘅中介公司係已經冇錯嘅話，佢可以開新嘅中介公司。咁新嘅中介公司係同政府講話呢間公司已經冇錯啦，確認先啦，就可以繼續幫你做嘅。咁如果係舊嘅中介公司仲喺嗰度咧，咁舊嘅中介公司需要出一封信 release 咗同會計做呢個會計呢個核實嗰嘅會計，咁新嘅中介公司只可以實施。咁今日嘅訪問咧到呢度就差唔多結束㗎啦，都非常多謝 Mr. Anthony 抽出時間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唔使客氣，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記得留意我哋嘅頻道海外生活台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